Hello，有冇人知我今日去咗邊度呢？嗱，帶你哋去食一間我好中意嘅史迪仔主題嘅餐廳，估下喺邊度？呢度呢？嗱，我哋差唔多行到啦。咁我俾你哋望下個門口先啦。呢度嗱，間你睇下個門口幾多史迪仔？睇下餐牌，餐牌，睇下門口都有隻史迪仔㗎，望下，仲有唐老鴨，嗱，我哋而家即刻入去食，俾你哋望下個餐牌。好多嘢食啊！好多嘢食到咧，睇下仲有甜品啊！睇下，到嘢飲。有熱飲，有凍飲，就俾你哋望下個入座須知。點睇下幾多精品，望下好多史迪仔啊，好多唐老鴨啊，有冇人鍾意史迪仔同唐老鴨㗎？嗱，其實門口仲有嘅，轉頭再過去睇，真係好得意啊！睇下。香水又有，公仔又有，環保袋都有，樽都有，仲有衫，得意㗎，得啊！史迪仔，睇下，仲有杯啦，嗱，杯碟，仲有呢個。好靚啊！係咪好靚呢？仲有呢度，cushion公仔，仲有你哋望下，嘢飲嚟咗啦，係咪好靚呢？有冇人想飲呢？佢仲有咧，有呢啲餸㗎，嚇，史迪仔啊！仲有張唐老鴨啊！有呢個，呢個，仲有我最中意嘅史迪仔，好咧，唔趕住咧，飲嘢咧，又有嘢食。薯條，仲有呢個，呢個餸嘅，轉頭開俾你哋睇。我食嘢啦，仲有呢個披薩，有冇人想食？有冇人想食？浸擺喺晒度，轉頭開，呢度係另一邊。
多史迪仔，啊，好多史迪仔，好多唐老鴨，一杯墊、飲筒、擦手毛巾，啊，仲有啊，仲有啊！哇！你哋呢度個主題去到7月底，你哋快啲嚟食啦！我唔講啦，我去食嘢咧，帶晒史迪仔返屋企啦。